講10樣嘢，一講咧，有名人都會嬲嘅，呢啲你最叻㗎啦。但係咪真係唔報仇先？梗係唔報仇啦！你而家咁樣已經報咗仇㗎啦。好啦，嗱，預備，已經嬲啦，已經。預備，開始。哇，志偉啊，你老實講，你有冇1.25米啊？一個。咦，阿志偉啊，你把聲咁似米奇老鼠，咁你女朋友係米奇阿 Minnie 啊？兩個。喂，阿志偉，咩啊你長期買短褲當長褲著，爽唔爽啊？嗌幾多？阿黎明佢揾姚明啊，唔係黎明，姚明條短褲去當球。啲名頭咁貴都慢慢幫嘅。有冇人你去海洋公園玩過山車，有冇試過有人同你講，喂，同家長先可以玩喎？交咗陪佢先玩。玩過山車啲人問佢，喂，你同家長先玩得喎。四個揸咗兩個。四個。仲要講？係啊，咗6個。我唔驚呢個驚佢。屋企有幾多人啊？數唔數到啊自己？我唔敢講啊！真係我老細我講啲嘢，我唔敢講出嚟嘅。釋放佢出嚟啊！釋放佢出嚟！釋放。喂，唔報嘅大佬。釋放佢出嚟！等呢個機會講，快啲講啊！以後冇呢個遊戲係咪？就五個咁樣講㗎啦，我哋。阿志偉真係一個好老闆，我幫佢打工打2年都冇加人工。2年都冇加人工。6個。陸家長4個。仲會有？你去食自助餐係咪計小朋友價錢啊？呢個好。